跟住啲路啊，整濕晒一個碗咁。嗱，呢個係今日執嘅垃圾，貓哥有幾多啊156。我咧就之前咧就係會去玩啦、行山啊、露營啊，或者玩獨木舟咧。咁我哋去到啲地方咧，有時即係坐低食嘢啊、剩咧，咁啊有啲垃圾噶嘛。咁樣咧，我哋咧就啲垃圾咧就會包翻起就走人。咁如果當其時附近啲垃圾咧，都會順手咧用埋個袋咧執埋去攞走嘅。咁咧之後咧玩獨木舟咧，周圍去，咁樣咧就會見到啲海邊垃圾咧，其實係你望到。咁啊正常係冇人去執到嘅，因為撐獨木舟佢先買到先執到。我哋咧就會見到咧就會順便執埋嘅。咁有一次咧就我退咗休啦，退咗休一個星期到啦。咁我嗰日咧我哋一班人撐獨木舟，嗰日咧就應該係2018年4月26日。咁我哋咧就執咗好多垃圾，咁你仲好多垃圾咧就運唔到。咁我哋亦都帶咗好多袋去，跟住就話不如我哋玩 Facebook 嘅，不如就開個群組啦。咁咧玩嗰陣我出嚟玩時咧，就揾多啲人出嚟玩啊！咁一齊可以就係一齊執咗啲垃圾啦，咁樣樣。就喺嗰日咧，就攞部手機出嚟咧，就喺 Facebook 開咗呢個群組嘅。所以呢個群組叫做上山下海執垃圾，就係4月26號成立咗，好記得嘅。邊度？起身。邊度啊？帶啦！啲垃圾咧，你見到佢唔好以為唔關你事。喺大自然度咧，風吹雨打啊，日曬雨淋啊，啲垃圾咧就好多時會碎裂啊、分解啊，咁去翻嗰個海水啊，去翻空氣啊，咁樣咧其實大家咧就除咗人類咧，好多動物咧都要被逼去接受咗佢。吸咗喺體內，例如魚啦，魚度海度有微塑膠，你一條魚入邊會有微塑膠咧，係咪？咁我哋蒸條魚係咪會食咗微塑膠咧？例如我哋咁中意食豉椒炒蜆，咁你覺得海啲蜆咧會唔會食到啲垃圾咧？啲垃圾會唔會經過食物鏈俾你豉椒炒蜆食埋落肚咧？咁其實咧就甚至依家我睇嗰啲報紙雜誌都有講啲科學報告。空氣都有微塑膠，空氣都有。大肚婆嘅胎盤入邊都有微塑膠，係啦。咁樣咧，深到人類都冇辦法到達嘅地方，都有塑膠，係啦。塑膠基本無處不在嘅。咁又再題外話啦。咁啲人就會話：喂，塑膠都無處不在啦。咁你做乜執嚟冇意思㗎？咁其實如果即係個份量個濃度，如果大家一齊幫手執走去，盡量執走去，咁咪傷害性咪減低咗咯。咁你唔執走個傷害性咪越嚟越大咯。所以你要做到保護，你唔好諗住永遠執晒，你要大家用力一齊去做呢樣嘢，將佢減低係好重要嘅。係啦，為咗其實每一個市民嘅健康咧。呢個係我哋終極嘅目標啊！咁其實保環境都係為咗地球健康啊，都係一個終極嘅目標。係啦。我本身咧就之前嗰份工咧就係喺消防處擔任呢個救護員。咁我職責咧就係退休嗰陣時咧係主管一架救護車。去出街做嘢嘅，咁樣咧就退休之後咪諗住咧都退休都係等死㗎啦。我又做咗咁多年又唔想再做嘢啦，咁啊想玩，咁樣咧咁我哋成立咗呢個群組之後咧，叫上山下海執垃圾，即係記住係上山係第一，下海第二，執垃圾先第三嘅。咁其實我哋去玩，即係例如我哋去行山啊，去玩水啊，去任何地方玩咧，就順便執埋垃圾，就即係等人哋話齋咧，工作娛樂咧，即係集於一身，即係唔係話我哋唔係去打工，唔係去淨係做嘅，我哋只不過係去玩啦。咁啊，順便咧就清潔翻個大自然啦，出翻一份責任啦，保護翻個環境啦，咁樣樣。
我哋一般活動啦，咁啊分公開活動咪我哋私團叫私團，即係自己啲班熟嘅一兩個朋友啊，或者幾個朋友一齊玩。咁啊講公開團先啦。咁公開團咧，首先一件事咧，咁我嗰日我得閒先啦。咁得閒之後咧，我就諗話嗰日咧諗住去邊度玩啦。咁有啲位咧就知道長期有垃圾就唔使去探路嘅。咁有啲位咧係好耐冇去過，又唔知有冇垃圾咧，就要預早一兩日咧就去睇下有冇垃圾啦。或者咧開團之前咧嗰段時間去睇有冇垃圾啦。有垃圾咧就嗰笪地方有得做啦。如果度好乾淨冇乜垃圾，咁你就要揾第二度啦。因為冇理由10幾20人去執幾個樽㗎。咁樣咧，咁我哋去揾咗有冇垃圾喎。咁啊睇下第一件事你要知道點樣去，知道咩交通工具，需唔需要搭車啊、搭船啊？搭船有咩船期啊？因為你開活動咧，啲朋友會問你點樣去嘅，好多時都。咁 OK 揾到垃圾啦。咁樣咧，我哋第二件事咧就諗下個位咧，我哋咧啲垃圾係咪落去邊咧？攞咗去，即係我收走垃圾之後攞去邊咧？咁其實咧一般嚟講有兩種做法嘅，一種咧就係原地，即係將垃圾咧擺埋喺嗰個位置嘅附近，咁咧就通知政府，跟住咧就安排去接收。咁另外一種方式咧就係直接送去垃圾站，或者咧附近嗰啲垃圾桶位置。咁我哋咧通常做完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咧有電郵通知環保署。咁環保署咧就會睇下個位置喺邊度，咁佢咧就會通知翻相關個位置負責部門去收。咁有啲地方係屬於康文署嘅，有啲地方咧可能係食環署嘅，咁有啲地方咧甚至係水務署嘅。咁我哋曾經喺呢個城門水塘印水道，我哋執咗幾百袋垃圾，都係用呢個方式咧，一早咧就去探路啦，揾到垃圾啦，跟住就通知環保署啦。咁環保署咧就揾咗水務局，揾水務局咧就之後個水務局嘅高級主任就揾我，跟住就討論啦，啲垃圾點樣放喺邊個位啊？咁我哋咧當日咧就係話喺嗰條引水道個車路，咁啊沿路咧我哋咧盡量咧就一堆堆咁等架車嚟可以收。環保婆婆今日做聖誕老人啊！聖誕老婆婆，哎呀！啱啱睇下 Facebook 咧，有上山下海嗰個執垃圾嗰啲喎，咁或者喺屋企冇乜地方去啊，咁咪參加呢個上山下海啲執垃圾咯。一來咧就可以做運動嗰個。跟住阿貓哥一齊上山下海啊，咁樣就執到而家㗎啦。有退休，有家庭主婦，係啦。有啲咧係唔使做嘢嘅人，有啲咧係學生，其實咩都有。咁樣就咁亦都有啲係太太即係要即係顧家嘅，所以佢咧有啲時間咧得閒啊過嚟玩翻幾個鐘，係啦。都有啲朋友咧係放假啦，放假嚟玩。其實咧，我係喺網上見到上山下海呢個團隊舉辦執垃圾活動，係見到啫，但係好想參加嘅。講無奈咧就好唔知點樣去加入啦。講有次又無意中就見到，咁所以咧就加入咗佢哋個團隊。到而家已經好多年。你知香港嘅職業啦，唔一定放星期六日㗎嘛，好多人係放星期一至五嘅。咁曾經都有啲朋友星期一至五咧就揾我，就話喂阿貓哥，你冇開團喎，嗰日我放假喎，我又想玩喎，有乜搞啊？我有梗有啦，我哋咪即刻咪去玩咪得咯。非常成功嘅，咁阿貓哥另外咧就幫啲學校啊，或者其他團體啊一齊去宣傳執垃圾嗰啲，咁都有好多成效㗎，即係幾好我覺得。呢幾年好多學校揾我哋，
即係因為我哋個群公開嘅，咁佢哋經過啲傳媒啊或者嗰啲 Facebook 咧就知道群組，睇到我哋入邊嗰啲資訊，覺得我哋個群都 OK 啦，咁我揾過我，咁咧就所以我哋咧係帶過好多學生嘅，帶好多學生嘅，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都帶過。帶嘅意思即係我係帶路啦，係啦。大家都係無私奉獻啊，成嗰啲唔好話有咩利益嘅。我哋就租船啊、車費、食飯都係自己咯，唔好話有人贊助啊，成嗰啲咁啊，我覺得好有意義。咧就有人揾過我哋，想捐嘢俾我哋。咁好多時啲人就好直接嘅，我哋不如捐啲錢俾你啦咁樣。咁就多謝啦，心領啦。咁因為我哋咧個團隊咧，我哋個團隊係純義務性質嘅。咁我同埋我哋個團隊咧，即係嘅玩法咧就係出個貼文啦，好似姜太公釣魚咁啦，願者上釣啦。咁你想嚟咪嚟咯。咁所以我哋咧就盡量咧唔係盡量，一定我哋唔好涉及金錢。一涉及金錢你好麻煩。點解咧？我哋租艇就係自己俾錢嘅，交通工具都係自己俾錢嘅，去到食嘢都係自己俾錢嘅。咁有時啲人就好有心，咁佢就想捐啲錢去支持我哋。咁我就話錢就唔好啦，咁你可以支持工具，例如手套啦，我哋出海啲工具啦，例如啲垃圾袋啦。咁依家咧就有好多啲洗衣店咧就捐啲用咗嘅洗袋俾我哋啦，因為啲洗袋本身用咗係諗住掉㗎啦，咁啊俾我哋可以2次使用啦，咁啊又既環保又意義啦嚇，咁啊都係一種功德嚟嘅。朋友咧就知我哋去出隊咧，有時咧我哋要剪啲漁網，因為好多時咧啲漁網或者繩索咧衝上岸咧就好大捆，基本上你攞唔起嘅，我哋要將佢分解咧變咗袋袋。就算我哋將垃圾運咗去嗰個收集區，政府啲食環署啊，或者其他啲工人嚟到收，佢都攞得起噶嘛。所以咧，我哋要校剪，同埋啲我哋好多時咧出海咧會涉及鹹水，嗰啲工具好係生鏽嚇，咁就都係個好損耗率都好高。咁所以咧就有啲朋友送啲捐贈啲鉸剪俾我哋用啦，甚至鋸啦咁樣，因為好多時咧衝上岸嗰啲嘢咧會擸住啲樹枝啊，咁嗰啲我哋又要鋸斷佢。咁樣咧又甚至有時咧我哋爬落嗰啲海邊嗰啲懸崖位咧，咁有時咧都要開路先至爬得落去咁有啲工具俾我哋用咁就亦都有啲朋友咧捐咗啲繩，嗰啲攀山繩，好靚嘅攀山繩。咁原來啲朋友同我講咧，佢啲繩咧開咗之後咧係有時限嘅。我哋玩嗰啲攀山啊、攀岩嗰啲咧就啲繩咧要絕對安全，俾我哋咧，我哋咧係輔助性質幫手扶住落啫嘛。咁最近就發生一件事啦，我哋有個位黑山洞，我哋之前有條好靚嘅攀山繩啦，都靚嘅先喺我眼中靚啫。其實喺嗰啲玩攀岩啲人朋友嚟講，條繩已經唔合格，同埋我哋綁咗到日曬雨淋已經好殘，但係居然俾人偷走咗，真係好嬲，好嬲！我嗰個位冇條繩，我爬唔到落去，好麻煩，即係爬到都好辛苦同好危險。真係嬲到不得了，係。咁好多朋友捐贈呢啲裝備俾我哋咯咁甚至咧啲隊友話：喂，咁我哋有個組織啦，冇理由冇隊徽㗎，冇隊章㗎嘛。咁我OK，咁我哋冇經費喎，點搞？咁有啲朋友咧有位朋友咧就做珠寶首飾設計嘅，咁樣咧就攞大獎嘅。咁佢咧就好熱心咁幫我 design 咗個隊章。咁當其實 design 咗隊章之後咧，咁另外啲隊友咧就好有心，我攞個隊章咧就係做咗個布嘅隊，即係布嘅隊章，就攞嚟咧啲朋友參加時咧就送俾啲隊友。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哋又遇到另外一位隊友嚟參加活動，咁佢咧就話隊章用布嘅唔係咁好，又唔方便又勾，咁佢話用翻一個嗰啲細嘅章可以用扣針即刻俾朋友咧扣住啲背囊啊，扣住啲帶咧，咁咧就靚仔好多，同埋咧就方便好多。咁我同佢講話：唔好諗咁多啦，其實我哋係冇經費嘅。跟住話：
冇經費冇問題，我係諗住直接做埋啲對章俾你。咁之後咧，我哋之後對章咧就係呢位好朋友咧，即係贈送俾我哋攞嚟咧派俾啲朋友嘅。唔好攞去做工作，我哋唔係工作嚟嘅，我哋去玩順便做，係啦，去到欣賞下風景，係啦，去睇下睇一個地方，啲地方嚟你從來未去過嘅，同埋咧你遇到嗰啲路咧，即係我哋要攀爬嗰啲啊，你唔好當好辛苦，其實係一種挑戰嚟嘅，挑戰你嘅膽量啦，你嘅體力啦，係啦，你嘅毅力啦，係啦，咁啊同埋運送技巧啦，又獨木舟咧，除你要餐廳喎，絕對係運動中嘅運動。我哋依家咧有啲相熟嘅艇家咧，嚟到我哋去租艇話做海岸清潔咧，佢都會問：啊，今日使唔使攞多架艇啊？有冇我湊條繩俾你綁啊？咁樣即係其實好熱心嘅，係啦。咁啊都係建立喺個信譽啦，即係大家都我哋都玩咗咁多年啦，佢哋都知我哋做緊乜嘢啦，我哋就唔涉及利益嘅，又冇涉及金錢，純粹攞個心出嚟去做啊！咁啊，佢都俾翻個心，我哋又俾心，佢俾心我。係啦，嗱，初嗰陣咧，其實我初嗰陣咧開始咧，我都一個禮拜有執幾次嘅。後期咧就跟住團隊大家一齊出發啦，咁跟住一直之後咁樣執咧就跟住貓哥一直執，咁樣時間又多咗，所以我就每日得閒亦都會出去執，當係行山啦、遊山玩水啦，咁樣方法，所以每日都可以堅持。因為喺海度漂嚟咧，你清潔都有嘅，但係感覺上咧，啲郊野公園嗰度咧，嗰度咧就比較清潔咗好多啦。我覺得進步咗，起碼見到周圍嘅垃圾少咗，自己嘅能力去感動到別人啦，可能嚇。咁就會有好多團體加入啦，人又個心咧又知道話點樣去保護環境啦，咁所以垃圾越嚟越少，好多地方都咁啊，所以咧就我覺得有影響力。呢個活動執垃圾其實係入邊包括咗露營啊、划艇啊、行山啊，其實係去玩加埋執垃圾。咁其實即係你就齋玩，淨係玩係冇意義嘅，或者係冇意義嘅。執咗垃圾咧，身體嘅鍛鍊啦，我哋個腦部嘅運動啦，即係要你去諗嘢啦，咁仲有一種咧就係個修行啦，修行亦都其實涉及咗功德嘅。我哋清潔海岸、保護環境係功德無量。我哋咧呢個組織咧，嗱，而家2026年啦，我哋都成立咗即係8年啦。